我係 Sam 媽，好耐冇同大家拍呢一個開箱嘅片啦，而今日咧就嚟同大家拍下我響舊年2024年嚟到2025年頭一季用過嘅一啲頭髮嘅產品嘅。其實都未係我所有嘅產品咧，咁仲有啲咧，我仲喺洗手間嗰度，轉頭咧就會攞埋出嚟同大家一齊去講下我之前用過嘅呢啲產品同而家用緊嘅呢啲護髮洗髮產品，究竟有邊隻真係唔錯，幾適合我嘅，又或者佢哋喺廣告嗰方面講到自己好勁，事實上嚟到我呢度又似乎唔係咁適合嘅一啲產品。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首先咧就要 remind 一下大家啦，我嘅頭髮嘅一啲狀況先啦。咁我自己咧就係屬於好幼細頭髮，即係幼細到不得了嘅嗰隻啦。然之後因為產後脫髮嘅問題咧，咁我自己咧呢一個中間嘅位咧係甩得比較犀利少少嘅。咁再加埋咧，因為我genetic 嘅問題啦，我好細個咧已經係需要咧染頭髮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係好明顯嘅白頭髮。咁我13、14歲左右咧就已經開始有白頭髮喺個頭上面出現嘅啦，即係所謂嘅未老先衰啦。咁但係又未屬於好犀利嗰隻嘅，咁但係好大部分咧都係喺一啲即係頭髮裏邊中間嗰啲位嗰度咧，就係會好早就出現一啲白頭髮。咁但係因為我媽咪啦同埋我婆婆嗰邊咧就真係基因嘅問題，佢哋已經係有一早就好多白髮嘅呢啲特質啦。咁再加埋咧，我係屬於柔性嘅頭髮啦，咁所以咧，當我即係個頭可能隔日唔洗嘅話咧，即係隔一日咧就係可能琴日洗完今日嘅話咧，個頭已經係好犀利嘅油粒感啊！再加埋個髮量係比較少啦，咁所以當頭髮比較油，然之後佢又冇乜髮量嘅時候咧，就變相我頭髮係好塌啦，好貼頭皮啦，咁就更加顯得咧我係好少頭髮嘅。咁我都有嘗試用唔同嘅方法去睇下可唔可以豐盈翻下個頭髮啦，可唔可以減少呢啲脫髮嘅問題啦？因為我以前係有拍過條脫髮嘅片嘅，我盡量揾睇下我可唔可以放翻喺呢度，咁就大家可以睇下我有用過一啲嘅產品嘅。咁裏邊我曾經有講過咧，就係呢一支嘅產品咧，我覺得係屬於我用咗咁多產品以嚟，佢係真係防脫髮係做得比較好嘅其中一個牌子嚟嘅。咁而之後我會講嘅呢一堆產品嚟講咧，好似都冇乜邊隻比佢係更加幫得到我防脫髮呢樣嘢。咁但係咪用咗之後就唔甩咧？梗唔係啦，即係邊有咁犀利啊！即係脫髮嘅嗰啲 amount 咧就真係少咗啦。除咗用呢一啲頭髮嘅產品之外咧，其實我自己都有食 Biotin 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好多時都係長晒喺啲手指甲度，就頭髮就得個長字，就冇話更加豐盈啲或者係 full 啲嘅嗰種感覺咯。好，咁啊，再同大家detail 啲講下呢一隻嘅產品啦。咁因為嗰陣時響生完第一個之後，生完 ET 仔之後咧，就嗰個脫髮嘅情況咧，唔算話特別犀利嘅，咁但係我已經係好想即係去防止甩得更加勁啦，咁就有開始用呢一隻，咁但係又覺得佢個價錢都屬於唔平嘅，咁我亦都想試下睇下有冇其他產品可以唔好話代替啦，即係有一啲可能唔同嘅時間間隔住嚟用，嗰陣時咧就已經開始係用呢一隻產品噶啦。咁講緊嘅都好多年前嘅事啦。咁而呢一隻咧係屬於一啲好似 serum 精華油咁樣嘅嘢嚟啦。咁佢嘅用法咧就係洗完頭之後咧，咁就直接響頭皮位呢一度咁樣噴落去啦，然之後咧就係再用手或者係用一啲梳啊之類咁樣嘅嘢咧，就係按摩頭皮，咁就令到咧嗰個頭皮嘅嗰啲行血啊各樣嘢咧就做得比較好啲，咁就可以咧防止脫髮嘅。咁呢一隻其實依家我都有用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佢個味道咧就比較重一啲。中草藥味一啲藥味咁樣嘅嘢咧，就並唔係一啲可能好大眾會喜歡嘅香味咯。咁呢一個我自己個人咧係頗推介嘅。咁
跟住繼續講呢個嘅精華油啦，咁今次要講嘅呢一支咧就係 The Ordinary 啦。咁 The Ordinary 咧可以幫助增加髮量啦。呢個牌子咧佢主打咧就係用一啲好 natural 嘅材料啦，咁而佢無論係呢啲頭髮嘅精華啦，甚至乎係佢其他嘅保養品咧，都係個價錢係非常之咁平民嘅。咁啊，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係可以試下呢一隻牌子嘅呢一種頭髮嘅精華油嘅。咁基本上佢同普通嘅保養精華油一樣啦，都係有一個嘅呢一啲 drop 啦。咁佢就係即係整起一啲，然之後就整落個頭咁樣樣嚇，然之後又係去按摩咁樣樣。大部分嘅精華油都係咁噶啦。咁但係呢一隻嚟講咧，我就覺得冇乜味道啊。而且咧，頭先呢一隻 Aveda 嘅話咧，佢用完噴完個頭髮之後咧，我覺得係有輕微少少嘅立感覺嘅。咁但係呢一隻咧，我自己個人嚟講，我就唔覺得佢有一啲好立刺刺嘅感覺。咁但係效果嚟講咧，普通咯，即係冇咩特別嘅感覺，係有少咗斷髮啊，或者係令到我有更多嘅頭髮咯。But overall 咧，我覺得佢不失為一個可以大家使用去保護我哋頭皮嘅一個產品嚟嘅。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咧成日響一啲嘅 IG 啊或者 Facebook 度啊都會碌到一啲，即係如果你睇過話去睇頭髮增長啊或者防脫髮嘅時候咧，就會一紮嘅廣告，各個唔同嘅牌子彈出嚟啦。而跟住要講嘅呢一隻精華咧，亦都係其中一隻響我嘅 IG 度成日碌出嚟嘅。咁佢咧就叫做 Vegamour 啦，講就話咧係美國嘅牌子嘢啦。咁我自己咧用完之後嘅感覺咧就係個廣告就做得好好，但係又係喺我嘅身上咧就並唔係咁明顯嘅。咁而且咧佢賣嘅時候咧，我係響感恩節之類咁樣樣啦，一買咧就買咗3支嘅。咁用晒3支之後，我自己嘅感覺都係冇咩感覺咯。咁佢亦都係呢一啲咁樣樣嘅drop 嘅用法嚟嘅，咁又係喺個頭殼度咁滴滴滴滴，然之後就按摩咁樣樣咯。講就講得好勁啦，不過就真係我得唔到呢一個嘅 benefits。跟住咧就講下呢一隻咧有一段時間咧響各大嘅 YouTube 嚟講咧，甚至乎其實而家返香港嘅話咧，我都仲好經常見到佢嘅一啲嘅廣告啦。咁我自己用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點講咧？佢可能唔係咁適合我呢一啲嘅頭髮啦。雖然佢話即係可以令到個頭皮係健康一啲啦，咁但係用完之後我又唔覺得佢有特別一啲嘅防脫髮嘅感覺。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佢個香味嘅，唔算話特別難聞或者係特別好聞嗰隻啦。但係 sorry 啦，就可能真係唔係咁適合我嘅髮質，咁所以佢講嘅好多嘅呢一啲 benefits 咧，我個人嚟講咧就係體驗唔到嘅。跟住呢一隻咧就係網上面有人講咧，就話佢對一啲頭皮嘅保養咧係非常之咁好嘅，因為用咗一啲類似碳精嘅嘢啦。咁但係咧佢味道咧係好香嘅，即係香到咧你係會覺得話哇，搞咩啊，放啲咩香精落去搞到咁大陣味㗎。洗完頭之後咧就冇咁大陣味咁，但係洗頭嘅時候咧佢個味道係真係幾濃郁嘅。而且咧而家其實佢已經係冇再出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只可以同大家介紹下講過下就算啦。咁呢一隻咧亦都係最近換咗包裝添㗎啦，因為佢係 Apple Cider Vinegar 啦，咁所以味道方面咧係真係幾香嘅蘋果味嘅。其實我都未用晒嘅，睇下咁，但係我又覺得佢真係唔係好起泡啦，而且我自己又覺得係咯冇咩好明顯嘅效果咯。跟住呢一隻咧係 The
Body Shop 嘅一個產品，咁佢咧就係標榜咧就係用一個薑汁、薑黃之類咁樣嘅嘢咧，就係去主打係健康頭皮啦。我自己又係冇用得晒嘅。一個咧打開之後咧真係好勁薑味啦，咁洗落頭嘅感覺咧，佢好彩亦都唔係話好刺激、好唔舒服嘅嗰隻嚟嘅。咁但係個味道我自己個人嚟講咧，係比較容易接受呢啲咁樣嘅自然嘅味道嘅。而相比起其他嗰啲，譬如話呢支嘅話咧，呢支嘅嗰啲香味咧，我就比較喜歡呢隻多啲啦。咁佢又係洗頭嘅時候咧，起泡嘅感覺唔係好犀利啦。洗完之後咧，我自己覺得好似冇洗過咁。係咯，咁我覺得我自己係有少少買錯嘅呢隻產品嚟嘅，因為咧佢係講係俾一啲乾性嘅頭皮去用嘅，咁但係我自己唔屬於乾性嘅頭髮，咁屬於比較係油性嘅，咁所以呢一隻咧，我覺得係並唔係咁適合我嘅，而呢一個好明顯係我自己嘅問題嚟㗎。跟住咧，我自己唔知喺邊一個網站咧，就係見佢有啲嘅排行榜啦，咁就話呢一隻咧係幾好嘅，咁所以咧又買翻嚟試下啦。呢一隻咧我又覺得咧，佢個味道咧好香啦，香到我自己唔算話十分喜歡嘅嗰隻啦。咁佢咧就係標榜咧就會係洗完之後更加豐盈啦，更加多頭髮嘅感覺啦。咁我個人就覺得咧，佢洗完之後嘅感覺咧係幾舒服嘅，咁但係個香味又實在係有點兒太香，咁我自己就覺得可以一試嘅呢一隻產品嚟嘅。呢一個我諗我用咗一半到啦，如果可以睇得到嘅話咧，我諗個份量仲有大概嚟到呢度。咁呢一隻咧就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係喺 iPerks 跟住見到又係好高評分，跟住買翻嚟試嘅。咩味道啊？唔記得啦。冇乜特別嘅味道啦，咁佢就話咧係 citrus 嘅，即係啲橙味啊嗰類嘅感覺啦，咁都有少少嘅，咁但係又係唔係好起泡啦，洗完之後冇乜特別嘅感覺啦，而且我好似用完呢隻之後咧，我啲頭髮相對係比較乾啊，一洗完嗰下咧比較乾，如果我嗰日唔記得咗用護髮素嘅話咧，嗰日啲頭髮就非常之咁打棘嘅，咁所以呢一隻咧，我自己真心就覺得唔適合我嘅。跟住呢一個牌子咧，喺 Amazon 上邊咧就賣得非常之咁好，而且評分都幾高，價錢亦都唔貴嘅一個牌子嚟嘅。咁係喺我一次去某個朋友屋企，喺佢屋企試過用過之後，就覺得洗完頭好舒服喎，幾軟熟喎啲頭髮，而且香味亦都係我自己幾喜歡嘅一隻嚟嘅。咁但係咧就只係洗完之後覺得軟熟、舒服、絲滑嘅一種感覺，就冇其他我所追求嘅要多啲頭髮啦、防脫髮啦嗰啲功效咧，呢一隻咧我就覺得係冇嗰類嘅功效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普通頭髮，淨係想要一隻用完之後比較舒服嘅話咧，呢一個牌子係值得推介。跟住咧就係要介紹呢一個牌子啦。咁呢個係響 Olive Young 嗰度買嘅。咁又係其中一隻咧，就係上去望下有啲乜嘢特別排行話比較高分嘅，就買翻嚟試嘅嗰啲嚟啦。咁佢呢一隻咧，亦都係咧講到明就係幫助甩頭髮嘅。咁呢一支嘅洗頭水咧，我已經係用晒㗎啦。咁呢一支嘅護髮素咧，我反而仲未用晒，可能仲有咁多左右咯。香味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呢個香味係可以接受到嘅，幾中意嘅。洗頭水方面咧，亦都冇大家講得佢咁好啦，即係排行榜即係頭幾高嘅一啲位置嚟，咁但係洗完之後嘅感覺就係對我唔係太大嘅幫助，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呢一支嘅護髮素嘅，佢洗完之後咧，我有覺得我頭髮係比較順滑少少啦，因為有時你會覺得洗完一啲洗頭水之後咧，冇用護髮素咧係有啲棘棘地嘅，而頭先其實講好多隻咧。佢一用到去清洗能力高嘅話咧，你頭皮洗完之後咧，就真係嗰啲頭髮就變咗好寒、好唔舒服嘅。咁但係用翻呢一隻嘅話咧，頭髮就即刻變翻順滑好多。咁所以咧，呢個牌子嚟講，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喜歡呢一個嘅護髮素多過洗頭水啦。最後而家其實用緊嘅呢一支嚟講咧，係台灣嘅
Kevin 老師出嘅自己一個自家牌子嚟嘅。咁我係要喺網上面訂，然之後俾頗貴嘅寄費先至寄得到嚟美國啦。咁最好嘅話咧，就係趁住佢有啲唔知咩特價嘅時候，一半嘅 shipping 價錢啊，又或者佢有啲乜嘅特價嘅時候，先至去買去入手嘅話咧，咁就比較抵玩啲。如果唔係嘅話咧，佢本身產品嘅價錢唔貴，但係嗰個寄費由台灣寄嚟美國咧就比較貴少少。Basi 呢個牌子咧，佢好特別嘅，你其他嗰啲咧全部都有個樽蓋咁樣啦，但係佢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尖尖長長嘅設計嚟啦。咁佢嘅設計咧就係話，你用呢一隻洗頭水嘅時候咧，就直接咧就係撥開啲頭髮啦，就響一啲嘅界位嗰度咧就係上呢一個嘅洗頭水嘅。咁上咗之後咧就可以令到佢嘅成分咧直接入到去個頭皮嗰度啦。咁當你洗頭嘅時候咧，再作一個嘅按摩咧，就可以令到個頭皮嗰啲嘅血液咧就運行得比較好啦。然之後就可以防脫髮啦，可以幫助咧就係嗰個嘅頭囊咧，嗰個髮囊咧就係重新再生一啲新嘅頭髮出嚟嘅。咁so far嚟講咧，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個咧又係唔算十分起泡嘅一個產品嚟嘅。咁洗完之後咧，一定要用翻護髮素咧，先至係比較順滑一啲。咁但係用咗佢之後，我又都覺得咧，好似甩頭髮係少咗啲嘅。咁你又會唔會有佢講嘅嗰啲會生翻一啲新頭髮出嚟咧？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分唔到究竟幾時係啱生翻出嚟嘅毛仔啊，定係嗰啲係斷咗嘅斷髮嚟嘅。咁但係就確實咧係一啲好細小嘅毛髮咧，就喺個頭嗰度咧係出現咗嘅。咁所以我都唔可以 100% 話俾你知究竟係唔係佢嘅功勞。我而家已經係回購緊第3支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呢一個 Kevin 老師嘅網站上邊咧去買一 set，因為佢有一啲特價嘅 package 咧，就係連呢一個洗頭水啦，同埋個 mask 同埋另外一支嘅精華咧，佢嘅價錢嚟講咧，我覺得性價比係幾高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去試下呢一個嘅牌子。我冇收任何廣告費㗎。咁所有呢一堆嘢咧，全部咧我自己咧都係自費嘅。係啦，咁今日咧就介紹咗我過去1年嚟到2025年第1季用過嘅所有頭髮產品啦。咁so far嚟講，我自己就覺得咧，好大部分嘅呢啲產品咧都並唔係廣告講到咁適合我嘅。咁亦都可能係因為我自己髮質嘅問題啦，再加埋可能身體嘅狀況，亦都係會影響一啲頭髮嘅生長嘅。因為譬如話年紀啊、壓力啊、荷爾蒙等等咧，其實都係會影響到我哋嘅髮質、髮量、甩髮等等呢啲嘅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產品用過，真係覺得唔錯嘅話，係想介紹翻俾我嘅話咧，歡迎喺下邊留言嘅。而如果你喜歡睇呢一類咁樣嘅產品開箱，又或者中意睇呢一啲人哋測試，即係我測試嘅呢啲產品片段嘅話咧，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咁而家我亦都係用緊另外一啲嘅產品啦。咁有一啲嘅產品我都覺得唔錯嘅，咁有啲又係覺得點解會咁嘅咧？明明廣告講得好勁嘅喎。所以如果呢條片係大家反應 OK 嘅話咧，我嚟緊會繼續拍嘅。好啦，咁今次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